大欖、大帽山、城門郊野公園6日5夜遊走香港官方營地。上集回顧，由河背營地行大約5公里去田夫仔營地，途中經過河背水塘，喺嘉樂徑入面進入一個勁斜嘅小山徑，超辛苦咁上到大欖林道，行到去田夫仔營地，一個人包場露營，感覺好正，好大風，好涼爽，一個人野餐，享受美好嘅時光。第二朝食完早餐就出發去荃錦營地啦。離開田夫仔營地都係繼續上車，沿住呢條源泉古道一路上會出返去大欖林道。原來出返去呢度都有個田夫仔露營場嘅牌喎，呢個牌仔距離田夫仔營地有1公里啊！我原本呢計劃咗會走唔同嘅路線嘅，可以行少啲重複嘅路，冇咁悶，所以我喺地圖度 mark 咗會行一條小徑嘅。但係我嚟到現場見到小徑嘅入口原來係咁樣噶，要落樓梯啦，但係有好多樹葉掩蓋咗條樓梯，同埋路口有幾棵冧樹。雖然再望入啲，喺冧樹後面有條清晰嘅路，但係我孭住嘅背囊太大太重啦，所以我今次就冇冒險行呢條路。如果睇緊片嘅朋友曾經行過呢條小路，可以話俾我知呢條路入面嘅景況係點樣嘅。我都係決定繼續行呢條石屎路，一路行去返琴日休息過有洗手間嘅地方嗰個分叉位。喺呢度轉入麥理浩徑，行我熟悉嘅路。喺呢2-3年內，我已經行過麥理浩徑起碼4-5次啦。唔係行一段喎，係差唔多全走或者走一半。因為好幾個跑山嘅賽事都會用麥理浩徑做路線，我曾經參加好多個啊。我當係郊遊同埋訓練自己嘅機會。後來我發覺，雖然參加呢啲活動可以去到好多地方，但係好趕時間，好多時我見到有靚景，日出日落，我都好想影低留念，但係為咗趕比賽嘅時間就冇影到咯，同埋感覺好不休閒，所以後來我就參加過就算啦。而家嘅我偏向自己策劃郊遊露營旅程，可以控制自己去到邊，可以隨時停低欣賞風景，可以隨時繼續上路，就自己嘅速度，冇壓力。不過我係一個好穩陣嘅人嚟嘅，我多數都會行返比較安全嘅路。嗰啲滾崖邊啊，睇落好唔安全嗰啲路，其實我都好驚㗎，唔會冒險㗎。我追求嘅係享受生命，我當人只有一世，要好好把握呢一世，過精彩嘅每一天。聽到車聲好大聲啊！我停低讓架車行先，原來漁護處嘅車喎。係啊，去露營啊！你行先。我真係直去啫嘛。可能因為我停咗喺度，所以佢以為我有嘢要幫手，所以就問我一個人做咩。
哈哈，我覺得都幾好笑。雖然而家係行緊平路，不過又係要狂上車。其實我計劃嘅呢一個6日5夜走營嘅路線，可能越走會舒服啲喎。就嚟到荃錦營地啦，或者可以喺呢度休息下。呢度風景好靚，睇下。開始落毛毛雨啦，同埋我嘅手機都就嚟冇電啦，所以我而家好急要快啲去到營地。如果唔係就冇電拍嘢啦。行到嚟呢個可以休息嘅位置，就係喺荃錦自然教育徑旁邊嘅直升機坪嘅隔離，呢度可以擺低個袋唞下先。終於都就嚟到啦，呢個位好近荃錦營地啦。雖然我全程行緊平路，但係不斷上斜啊。根據我嘅 Strava App 記錄，我行咗6.7公里啦，仲要爬升海拔407米啊！所以我係上咗好多，上升咗好多。而家中午12點幾，我行到荃錦營地嘅頂位入口嗰邊，咦，個廁所唔同咗喎，仲有垃圾分類箱，整到成間木屋咁。燒烤叉同埋炭都有個箱可以掉，另外有塑膠同埋金屬嘅分類入口，而不可回收嘅垃圾用腳踩就可以打開掉入去啦。仲有廚餘收集箱，睇落成個設計又靚又環保。而廁所就有3個，一個坐廁一個踎廁，仲有傷殘人士廁所添。而家荃錦營地係要網上預先預約營位嘅，咁喺下面嘅描述欄我都會鋪咗佢預約營位嘅網址。聽講好旺好難 book 㗎，我就係上個月其中一個夜晚心血來潮，想計劃今次嘅6日5夜走營，一開始就要行咗呢邊幾個連住比較近嘅營地先，咁我梗係要即刻 book 荃錦營地啦，肯定今晚可以有位瞓啊嘛。然後先至可以定到前後幾晚去邊個營地。我 book 嘅時候就係最早就係 book 到今日4月3號，仲係剩返1個位添啊！要登記入營就要落去下面嘅呢個營地入口，呢度先至有個辦事處有職員會可以幫你做登記，攞張露營卡上去紮營嘅。但係佢個電腦系統呢，係要下晝2點先至可以使用㗎，所以呢，我早咗嚟就冇得登記住啦。不過職員呢就話可以上去個營位度擺低嘢先嘅，然後夠鐘先落返嚟做登記。不過我未紮營，背囊更新比較好啲嘅，咁我上一上嚟大帽山遊客中心呢度望望先。個小食亭已經冇開路，連姐搬返去扶輪公園小食亭嗰邊。我喺度去個洗手間先。然後我就過去扶輪公園小食亭
搵蓮姐食個麵先。蓮姐整咗個燒賣腸仔煎蛋麵俾我食啊！我行咗咁多路，梗係飲返支凍豆漿啦。食完差唔多2點，仲落緊雨啊！我帶備咗件雨衣斗篷，但係我個背囊太大啦，要蓮仔幫手先可以笠到落個背囊度啊！呢件雨衣斗篷除咗啲料夠薄，唔會太焗之外，佢最正呢，其實係有個錢袋啊！因為我成日都有啲小物件呢，一路行嘅時候要攞嚟用㗎，例如手機啊、紙巾啊咁樣，所以有個袋對我嚟講呢係好重要嘅。行返過嚟荃錦營地先，由扶輪公園嗰度行過嚟，只需要5分鐘。已經有啲人喺度等緊登記啦，仲有1-2分鐘就到2點。呢個下方嘅營地入口係有2個流動廁所嘅，仲有水喉位可以喺度洗手，同埋平時我哋洗碗啊都係會要落返嚟呢個水喉位呢度噶。荃錦營地嘅入營登記時間係下晝2點至6點，離營時間係第二朝11點，職員會俾張露營卡你。要掛喺個帳篷度嘅，見到呢度有個露營卡收集箱，所以嚟營嘅時候就唔需要再喺電腦登記啦，只需自行將露營卡放入個收集箱就可以啦。佢哋係唔會準時趕人走嘅，所以遲過11點或者遲1-2個鐘離開都冇問題。我 book 咗嘅營位編號係29。我由呢度下面行上去啦，參觀下每個營位先。呢度要推開塊木門入去，好似返屋企咁啊！上到嚟呢度見到有個牌指引去1至37號營位，即係話荃錦營地而家有37個營位啊！呢個涼亭嘅位置，大家小心就唔好喺度食嘢啦，因為呢度係有馬騮出沒嘅。呢班人已經俾隻馬騮搶咗個生果啦。呢啲位咁大塊木板係雙營位嚟嘅喎，可以紮到比較大啲嘅帳篷，容納到5至8人。荃錦營地上樓梯
嘅頭嗰兩層都係呢啲大嘅木板位。全錦營地已經整好晒，每個營位都會有塊木板，規定要紮喺木板上面啊。咁每個營位都會有一 set 枱凳同埋燒烤爐。其實我以前嚟全錦係唔會喺木板度紮㗎，我會特登紮喺草地啊、泥地啊嗰度。我嚮往自然嘅大地，不過而家限制咗要紮喺木板，就唯有瞓木板啦。我喺網上 book 嘅時候，啲位係 full 晒㗎。不過唔知係咪啲人遲嚟呢？遲收工呢？或者可能落雨未必嚟呢？見到都仲有好多位喺度，都未有人紮營嘅。隔一段路都會有個污水穴俾你使用嘅。上到最高位，再落少少，呢度係營位29啦，我 book 咗嘅位置。行到咁高都唔錯啊，我比較鍾意高啲嘅位㗎，風景好正啊！而家 set 枱凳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呢個白色蓋嘅箱就係燒烤爐。行埋落去睇先，完整行晒成個37個營位。
呢度可以行返出去頂位嗰個入口啦。返嚟紮營先。其實29號呢個營位呢，我行到上嚟木板嘅時候，發覺有啲水滴嘅痕跡啊。但係而家其實停咗雨噶啦。再睇第一水滴係新滴落去嘅喎。咁原來佢呢度上面有棵樹，隨時會有啲細嘅果實跌落嚟爆開啊。但係因為我嗰陣時上網 book 嘅時候，只有呢個營位可以揀，咁唯有喺呢度照紮營啦。一塊基本嘅木板尺寸係可以擺到4人帳篷嘅，咁我而家係紮2人帳篷啫，所以其實都有好多空位喺度嘅。當我冚咗個外帳，準備落釘嘅時候，話有啲恐怖嘅事發生啊！突然間有好多蟻出現啊！我已經影遲咗啦，因為頭先好驚訝，係有好多蟻排成2行喺木板側根嘅泥土度走上嚟啊！就嚟到達我嘅地脊嗰度啦，就係掂到嘅地脊啦！實在太誇張啦啲蟻，我即刻衝落去問辦事處可唔可以換位啊？好彩隔離營位30冇人 book， 辦事處肯換張卡俾我啊！我將成個帳篷搬過去，營位30呢度其實仲正啊！佢其中一邊嘅景觀可以睇到開揚嘅植物，呢個位嘅頂冇咁多樹，同埋呢邊嘅台凳呢都明顯乾爽啲㗎，係比較容易俾太陽曬到。因為紮木板需要用到魚骨釘，所以我特登 pack 咗幾粒魚骨釘喺個背囊入面，特登喺荃錦營地呢度要用㗎。但係塊木板有啲罅位係塞咗㗎，所以我要就位去拉帳篷。安頓好之後，我就落返去荃錦營地下面嘅入口嗰個水喉嗰度刷牙洗面啦。因為今朝喺田夫仔營地嗰度要慳水，所以我係未梳洗嘅。夜晚差唔多9點，JT 上到嚟營地啦。喺大帽山出市區比較快，所以 JT 今晚可以喺度瞓，變咗2個人食嘢喎。
梗係要佢補給埋今晚嘅晚餐食材啦，順便煮埋。JT 一向都鍾意用酒精爐，佢帶咗個酒精爐同埋風擋。呢個風擋呢，其實係 BCB 嘅一套行軍嘅套裝嗰度抽出嚟嘅。佢 BCB 呢個係風擋嚟嘅，咁下面又可以斜部咁入去呢邊，呢邊有料位。其實佢本身嗰個鍋咧係吸到落去嘅，咁係下面斜風咯。所以側根燒上嚟。係啦，咁佢個杯咧啱啱好吸到落去裏邊嘅，其實。佢原本嘅杯。係啦，佢嗰個曲色嗰個係啱啱吸到落去。咁正常呢邊斜風俾佢吸啲氧氣落去俾燒。跟住水滾咧，跟住就水滾咗之後咧，吸蓋啦，咁由得佢燒兩路都轉唔到細火。咁轉咗細火吸翻蓋咧，又煮多佢大概15分鐘就差唔多。煮咗15分鐘俾佢拎開焗佢咯。而家煲緊飯啊，酒精爐真係特別大火。當見到佢水滾咪吸翻個蓋咯。如果可以轉到細火，梗係轉細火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又轉唔到細火啦，咁就吸翻入火去，再轉多15分鐘。滾啊！你聽到啲水滾嗰啲聲。你準備吸？好。你落得多唔多酒精？都8成咯，8成。因為太多嘅話就有排燒。夠晒猛火啊！燒晒啲酒精，煮到好香而且乾身嘅米飯。JT 補給埋一罐金牌嘉士伯俾我，今晚我又可以飲下啤酒啦。JT 帶咗即食餸，只需坐熱包餸就可以撈落飯度食啦。呢類可以室溫保存嘅即食餸都係非常方便帶去酒營㗎。落非常大雨啊，木板濕晒，我發覺呢個木板係斜斜地嘅。不過落幾大雨，今朝都要趕住收營㗎喇。而家執定啲嘢先。JT 今朝已經一早去咗搭村巴51號巴士，出返去荃灣走咗啦。佢今晚先至會再返嚟㗎。外面嘅木板啊、枱凳啊，全部都濕晒，我就咁打開個外帳，放個爐出去，喺度煲水啦。我墊喺帳篷底嘅地席係大過我嘅帳篷㗎，我琴晚唔記得攝返入嚟，所以而家搞到有幾個水凼。
今朝嘅早餐係即食水餃嚟嘅，倒滾水落去，等一陣就食得啦。食完早餐，落去洗完嘢，上返嚟收營，然後落返去下面交張露營卡。今次真係濕住咁樣收個帳篷啦，好彩我只係搬過去扶輪公園營地，5分鐘嘅路程，所以我好似唔在乎咁。喺呢條片下面嘅描述文字會有全錦營地嘅詳細資料，同埋有一啲我今次露營用過嘅裝備連結俾大家參考。我過緊去扶輪公園營地啦，呢個營地亦都係我住過最多次嘅香港官方營地。估唔到因為1連幾日嘅大雨兼大霧，令我今次喺呢個營地留多咗2晚啊！下一集我會分享嚟緊呢幾日嘅露營生活，下一集見。